今日介紹我哋公司最新出品啊，最新出嘅一款高背柔壓無重力嘅輪椅。咁首先介紹下點樣裝先，之後先至介紹呢個輪椅嘅功能。咁收嗰個嘅時候咧，就係開箱嘅時候咧，就係咁樣啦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啲配件嘅。咁佢呢個咧係斜斜地嘅。開箱嘅時候，咁我哋首先要將呢個咧個靠背呢度撻翻起佢先。咁其實呢個咧就係嗰個液壓嗰個掣嚟嘅。咁我哋只要將佢撳低佢，咁佢嗰個輪椅個靠背就會彈翻起嘅啦。咁跟住咧就打開佢啦。咁打開佢拉開少少，咁佢呢度有個金屬眼嘅兩邊。咁我哋要將呢個金屬眼呢個車架完全落晒落去呢度嗰個凹槽呢度，凹槽嗰個位置。呢度撳晒佢落去，咁我就咁樣撳晒佢落去，撳晒佢落去之後咧，咁佢呢度咧有嗰個平衡桿嘅，咁呢個平衡桿咧就咁樣拉起佢，撻翻起佢，咁佢就穩定㗎啦。咁收嘅時候記得係咁樣撳呢度，佢就可以撳翻落去啦。咁呢個依家撻翻起佢先，撳佢撻翻起佢先。好，咁跟住咧就裝配件啦。咁我哋咧就係將呢個平衡桿撳翻落去先少少啦。咁跟住將呢度咧有個彈珠嘅，咁其實插翻落呢度呢個位置啦，呢度咁同埋呢度呢個位置，咁對正佢，跟住將個彈珠撳落去，撳晒佢落去，咁就可以裝咗噶啦。跟住將個平衡桿拎翻上嚟。跟住就裝個防彈碌。咁防彈碌咧，其實咧就係好容易嘅，只要將呢度呢個扣咧夾佢落嚟，撳咗佢出嚟，咁樣佢係其實咧係靠呢個扣套住呢度，咁樣扣實嘅。咁我哋撳佢出嚟嘅時候咧，就係撳呢度，一隻手咁樣掹，咁佢就可以出咗嚟㗎啦。咁我哋咧就係將呢度塞咗佢入去啦，對翻正呢度個窿啦。咁佢對正咧就可以塞翻呢個扣落去。咁兩邊都係咁啦。兩邊都係咁啦。咁對翻正佢，扣翻住佢，先至搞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裝呢個。裝兩個腳踏，腳踏咧係有分左右嘅，咁同埋佢嗰個腳踏咧，呢度有幾個窿，其實係要嚟調校嗰個腳踏嘅高低嘅。咁佢有6個窿啦，亦即係話佢可以調校6段嘅高度啦。咁我哋將呢個反咗佢上嚟咧，咁樣將佢反佢上嚟，咁你就會知道佢係左定右啦。咁呢個咧就係左手邊嘅。咁我哋咧就係裝咗個腳踏先。咁個腳踏咧其實好簡單嘅。咁其實咧佢個腳踏呢度咧，其實咧係將呢個扣打開佢，就將個腳踏咧就係插入嚟。咁呢度咧有個掣嘅，向下撳，咁你就可以成個腳踏咧就係塞入去。我塞到最高先，咁跟住你掹翻些少，佢呢個彈咗出嚟，咁佢咧依家 set 到係佢最高嗰個位置啦。咁如果你想佢再低啲，將呢度下邊呢度撳低佢，掹一格，咁掹一格啦，咁直到佢呢度彈咗出嚟，咁你將呢個扣翻實佢，咁你就可以校到啱自己嘅高度啦。我依家將佢校到最高先，咁。將呢個掣打開啦，個扣打開啦，將下邊呢個撳佢，將佢撳到最高，跟住
落少少，直到佢呢度彈翻出嚟，跟住扣翻實。咁我依家係 set 到係最高嘅位置啦，個腳架。咁另外咧就係裝埋呢邊啦。咁左右一樣咁裝啦，咁就係將佢呢度打開佢啦，跟住咧將呢個扣打開佢，跟住咧塞入去。咁記住呢個咧就唔需要咁樣掹高佢嚟塞入去嘅，因為呢個腳踏咧係要跟住個車架入去一齊喐嘅。咁我哋咧首先咧就將佢插咗入去啦，將呢度下邊呢度撳佢落去，塞到佢最高先。跟住等佢彈翻落嚟，直到呢個彈翻落嚟，咁佢應該係最高嘅位置啦。咁我將呢度扣翻實佢，咁就裝好咗啦。咁跟住咧就係裝呢個晾腳嗰個板啦，承托嗰個小腿用。咁佢係呢個板啦，咁佢呢個螺絲咧就係咁樣擰嘅，咁樣。咁我哋咧就係將佢呢個咧就咁樣。咁我咧就係只要將呢個咧呢塊板咧係其實咧就係佢係咁樣裝嘅，咁樣你要將呢個螺絲對正呢度呢個窿呢度擰佢就 OK 㗎啦。咁樣就上咗佢落去啦。咁跟住上埋呢個啦。喺度擰緊佢咧就得㗎啦。咁佢呢個可以咁樣喐動嘅。好，咁跟住咧就上埋呢邊呢個。一樣咁上法啦，咁樣，咁其實咧就係要咁樣上啦，咁咧就係擰螺絲咧就咁樣，咁樣要睇啲，咁樣，咁呢個螺絲咧就擰落呢度，但係咧就要將落呢塊板嗰度咯，咁樣，即係佢擰就 OK 啦，好簡單。好啦，咁上緊咗啦，跟住咧就裝埋個座背墊啦，同埋個頭枕啦。咁個頭枕咧就係呢邊高啲，呢邊低啲。咁你可以咁樣裝又得，咁樣裝又得。咁其實即係睇翻你個人嘅喜好咯。黐落去就得㗎啦，對正個魔術片。咁跟住咧就裝個座背墊啦。
咁個背墊咧係高啲嗰塊咧就係個背墊啦。咁呢度咧佢有一個摩擦力嘅，其實咧你要搣落嚟咧黐住下邊呢度。咁其實呢度咧黐點解要黐住下邊呢度咧？係令到嗰個腰骨嗰個承托力係好啲嘅。咁我依家新嘅我又唔搣佢啦。咁我黐個背墊落去先，就對正佢。咁咧就黐落嚟後邊呢度黐住。咁呢度黐住。咁跟住咧就做個坐墊啦。個坐墊咧就咁樣黐住佢，咁就搞掂。咁依家咧就介紹下呢張輪椅佢有咩特點啦。咁呢個輪椅咧，佢嗰個承重咧就係100公斤，即係220磅嘅。咁佢個前轆咧就係加厚加闊防震嘅前轆嚟嘅。咁呢個前轆咧就會令到你咧就推嘅時候慳力啲啦。咁同埋佢呢個另外咧，佢有一個減震嘅彈弓嘅前邊。咁其實佢本身個轆就係可以減震，再加埋佢加咗個減震嘅彈弓咧，咁佢就冇咁笨嘅。咁另外咧，佢咧就係扶手咧，佢係可以拎起嘅。咁呢度有個彈珠咧，撳低佢，掹起佢。咁佢嗰個扶手咧就可以拎起，跟住呢度其實可以收埋佢。咁收埋佢之後咧，其實咁你過床就好方便啦。咁我哋咧塞翻落去嘅時候，對翻正個窿窿塞佢落去啦。咁佢撳低個彈珠撳佢，咁就搞掂啦。咁佢呢個咧就係個前轆咧就減震啦，加厚加闊啦。咁個扶手咧就可以拎起佢啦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呢個咧有個右壓嘅，可以成個人係挨落嚟嘅。仲有一個咧，佢呢個咧係無重力嘅輪椅嚟嘅。點為之無重力咧？就係你坐落嚟個人咧，你放低佢嘅時候咧，佢個 pat pat 始終係緊貼呢個位置，佢唔會褪位嘅。呢個好處係咁，同埋佢呢個咧，呢度咧有個平衡桿。好多坊間嘅輪椅其實佢係冇呢個設計嘅。咁呢個平衡桿其實好重要嘅，咁令到你個人安全啲，成架輪椅係平衡咗個力。咁同埋咧就係你推嘅時候咧，就慳力，好容易推嘅。咁我哋依家咧就係示範一下咧，就係點樣無重力法，個人咧係唔會係即係褪咗位啊，瞓低嘅時候。好，咁我哋依家上嚟，記得部車咧你 lock 咗先至上嘅，同埋個腳踏咧貼起佢。咁依家個人咧就坐咗喺度啦，搭翻人坐咗喺度。咁跟住咧，其實我哋有壓咧就撳呢度咁樣。咁我輕輕咁樣撳落嚟咧，佢個人咧就可以瞓低嘅啦。咁樣，咁其實咧佢可以做到平躺嘅。咁我依家費事平躺啦。咁只不過係一個示範啫，其實係可以做到平躺。其實佢個 pat pat 佢始終係掂住嗰個呢個位置，佢冇移過位嘅。咁嗱，就我依家打翻起佢。咁佢個人咧，佢始終都係黐住呢度，個背脊係黐得好緊，同埋個 pat pat 係貼住嘅，冇移過位嘅。咁呢個設計嘅好處係咁樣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呢個係逆壓啦。咁同埋咧，鎖車咧，呢度鎖就得㗎啦。呢度已經可以長臂，已經可以鎖到車啦。撳一下短柄就解咗鎖㗎啦。鎖車解鎖好方便嘅。咁你呢度當然呢度鎖車，前面鎖車就前面解鎖啦。咁你後邊呢度鎖車嘅時候咧，你就呢度鎖車，就呢度解鎖，唔可以話我呢度鎖車，下邊呢度解鎖就唔得嘅。咁呢個優點咧就係冇重力啦，瞓低起身嘅時候個 pat pat 唔會移位啦。第二嗰個優點咧就係佢呢度有個平衡桿，其實佢嗰個作用係好大嘅，可以將成個重力平衡咗，唔會反車，唔會瞓低，即係呢個係好安全嘅設計嚟嘅。咁另外咧就係嗰個前轆加闊加厚減震，個人唔會咁蹬。咁同埋嗰個腳踏咧，佢有6段嗰個位置去調整嗰個高度嘅。咁同埋咧係容易拆、容易安裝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新款輪椅嗰個設計啦。